多咗個職業咯，可能真係我嚟揾食咯，佢哋利用啲動物啊、寵物啊嚟可能開咖啡啊。警犬都其中一樣嘢啦。呢個都係好大重擔嘅，係啊，即係令到佢哋有個功能上嘅嘢。不過最終你 respect 佢，我就覺得可以嘅。其實你有冇試過好奇下嗰啲寵物咖啡去望下諗物咧，知下佢哋諗物嘅？有冇試過？我唔需要特登喺入邊，我唔需要特登喺入邊嘅。你知而家好興㗎啦，都係透明玻璃啦。你行過其實你都知啦，聽到聲啦，係咯，因為我自己覺得佢哋好清晰嘅。唉，我以人類角度嚟講，覺得好慘啫。好似韞住咗咁樣。兩睇啦。我諗都係嗰個本意嘅問題嚟嘅。你個出發點係攞佢哋嚟招來，又咁講啦，普通明眼人都睇到，哇！嗰啲全部都係名牌嘢咁樣嘅，哇！嗰啲全部都咩種咁樣，即係你當有 buyer 先，點解唔係唐貓嘅咁樣？你明唔明個意思啊？咁有陣時就係覺得係唔係㗎件事？無論點都好，又係好老土嗰句，佢一生只係得嗰20年。咁你係咪由攞佢翻嚟，你可以好肯定你個鋪，或者就算你間鋪唔做，你都令到佢可以行到尾。呢個責任唔係淨係養個 B 噶嘛？你話我唔想有個30年供書教學嘅責任，直至到佢生仔定抱孫嗰啲責任嘅，我繼而去養個寵物嘅，即係呢啲又係好太深入嘅嘢。就算你係養個寵物，你都唔可以因為佢20年真係好短，其實唔係㗎，可能得9年添啊。咁我就去做一個好短暫嘅責任感咯。呢樣嘢係唔得嘅喎。係真係。等於有陣時又調翻轉一個 support 就係，好似你哋頭先咁講就係，有啲係基於個寵物，我會堅持一啲嘢，譬如我會堅持返工揾錢啦，揾罐啦，我會堅持個感情啦。雖然可能用堅持呢個字唔係咁恰當啊，但係起碼你維係緊一啲嘢，基於嗰個動物。咁而佢喺呢個功能上面咧，可能係好嘅喎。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佢哋可能會感受到有啲危機嘢，或者係個家庭裡面唔融洽，但係佢可以原來用自己嘅能力去感染到你哋。將佢變成一個中心點，跟住大家就為咗佢而去做到最後。都係，既然有緣可以大家做到一個主人一個寵物，咁到底大家係用啲乜嘢嘅心去看待呢個關係咧？大家真係我當你屋企人，我哋大家互相去陪伴啊，互相照顧啊，定係話係如啱啱所講只係一個揾食嘅工具，其實係完全兩回事。即係好似開牌話，我同唔同佢分手啊？定係我等到個細路18歲先分手啊？定係我等到佢出聲先分手？定係唔係啦？隻貓應該仲有幾多年命，我係咪等佢走我先分手？呢啲所有嘢都係 excuse 嚟嘅。你都係你都係自己想揾一個第三方嘅答案，然之後等你自己嘅決定好過嘅啫。咁但係頭先我哋所講嘅嘢係原來寵物佢有個能量或者有個能力係可以將你哋擺埋一齊，而佢可能嘗試用佢有限喺呢一刻呢一個平面上面嘅咁嘅時段，去令你哋嘗試去了解對方多少少。而呢個嘗試就可能喺一個之前本身嘅決裂嘅誤會裏邊變咗一個和諧都唔出奇。我諗呢個係佢哋嘅大能嚟嘅。你冇見過啲寵物會要冚家一齊打交㗎嘛？你唔會好似人咁挑撥為咗隻鮑魚嚟爭家產㗎嘛？唔會㗎嘛。的確冇冇呢樣嘢㗎嘛。咁佢最大嘅你當係功能嘅時候，佢就係令到件事嘅和諧。令到大家以佢做一個中心點。咁所以唔好走錯咗一個位咯。呢個都好重要。走錯一個位就真係唔係見到靈異嘢咁簡單嘅呢下。你走嚟問就唔係見靈異㗎啦，直情係個人心已經錯咗。呢個搞唔掂啊！真係我哋自己都冇辦法幫到你。呢啲真係個人選擇，自己都要心水清諗清楚好多嘢。係啊。好啦，
大致上係咁多啦。今日都好開心啊，可以同我哋分享咁多，太多啦，係實在講得好多啊，唔係學到好多嘢，學到好多嘢啊！賺咗好多真係係啊，真係唔會諗到啊！寵物原來都有咁多唔同嘅心思啊，或者係各方面嘅嘢，係啊。只不過難消化咯，即係去到咁多嘢，所以變咗我諗坊間係俾一啲易上口嘅模式大家，咁所以你見到好多都有某啲規限喺度，你可以選擇咁大家易啲入口，咁變咗係喺一個你初去接觸呢個關於全心嘅嘢。俾姑勿論你係用家也好，或者係去受即係放出去嘅都好，大家都會易啲。咁但係其實去到最後，佢嗰個意義上面就好似我先師所教，其實最終你要調適嘅嘢其實係個人自己嗰個修為嘅調適咯。因為靈真係一個好乾淨好清純嘅一樣嘢，尤其是如果我哋學 Reiki，我哋能夠感應到能量，睇到添啦，甚至乎你會見到嗰一個 energy 真係好舒服㗎。即係 Reiki，你有冇試過？其實你個手真係好似龜波咁樣，係嘛？我唔識形容。視覺化佢一個能量球。係你會 feel 到嗰樣嘢喺你個手上面，其實係可以點樣，同埋佢。即係嗰個潔淨狀態係你想像唔到咁乾淨。即係如果大家有機會可以去喺一個好安全而又真係有人肯教你嘅途徑上面你學到嘅話，我覺得呢樣嘢好好嘅。因為真係一個好舒服又令到自己個心靈可以成長嘅一樣嘢。係，唔可以大家到時候有興趣嘅話，再留意一下呢一方面嘅。咁我哋係啦，非常多謝你嘅分享。多謝晒，多謝兩位，多謝邀請。係啦，咁我哋睇下第日之後有冇機會，可能再傾多少少唔同嘅 topic 啊。係啦，或者關於能量方面嘅嘢，其實我都有興趣想聽多啲嘅。係啊，好正，我覺得。係啦，好有機會。好，拜拜。